今集我可能食咗一個成世人覺得最有排場嘅放題。喂，花田你多嘢食到你自己都揾唔到自己喎。我只係配角嚟嘅啫。除咗試咗佢哋嘅冰雕刺身船、任點任食嘅波士頓龍蝦，仲試咗好多款佢哋即叫即做嘅中菜添。我哋仲研究咗咩時間嚟食最抵，同埋可以坐最長時間，等大家知道嚟電大喜屋乜嘢最好食，食乜嘢最抵。今日好開心咧，受到邀請咧，可以介紹一下咧呢一度咧有啲咩放題好嘢食。係啊，呢度叫咩名咧？就係叫做電大喜屋。文殊呢間係其中一間最多嘢食嘅放題。呢度咧嘅位置咧係喺 Moco 新世紀廣場帝京酒店嘅2樓。其實我哋唔係穿過酒店門口入㗎，我哋係喺商場嗰邊行過嚟。係啊係，你基本上行過嚟係完全唔覺得自己入咗酒店嘅。係。喂，花田你多嘢食到你自己都揾唔到自己喎，見唔到你喎已經。我只係配角嚟嘅啫。係咯，從來未見過咁嘅氣勢。淨係呢個排場我都覺得係夠啦已經。飲杯先開始食啦，飲杯。OK 嘅喎。我呢個奶茶個茶味都 OK 嘅，都幾夠。呢個係煙韌珍珠，你當係啲台式啲嘅味道啦，即係有啲茉莉花茶味咁樣。我哋食下隻船先啦，咁新鮮。有咩啊？三文魚。三文魚咯，試下三文魚先咯。雖然三文魚好靚。雖然三文魚好似話唔應該第一啖食嘅，係。係咩？點解啊？龍尾啊嘛，哇！我哋用好味啫。哇！好厚切啊！呢個有強烈嘅滿足感。肥美啊，因為試埋個蝦，哇！嗱，俾你啦，我幫你搞啦。可以，你中意用乜都得。喂，呢個排腸真係實際上係就好有氣勢啊！個蝦都好鮮甜喎。個蝦好鮮甜，我直頭食到有少少甜味。真係好新鮮喎。OK 嘅呢個 OK 喎，真係。係咪人多先可以嗌到咁多刺身嘅咧？佢話數量多就得㗎啦。哇！你咁樣就攬住隻船食，我覺得好開心啊！你係啊。拖一拖羅啊！其實嚟到咧就唔係限人數喎，即係你個 order 如果你落嘅刺身嘅數量比較大咧，就會有咁多刺身。咁但係究竟個排場係點咧？就我諗睇到時繁唔繁忙嘅。係啦，即係唔係一定係有燈啊、冰雕啊。未必有咁多冰雕嘅，我諗就。哇！好幸福喎。再嚟，想食咩啊？帶子。阿花田中意食帶子喎。帶子都係鮮甜。我食嘅每一樣都係好新鮮。通常食放題咧，開心嘅嘢就係嗰種可以亂咁狂食嘅感覺啦。即係你見到啲乜嘢就可以夾完之後，又完全唔使諗，驚食晒啊，驚唔夠食啊呢個問題，因為唔夠食可以再嗌啊嘛。但係要幾耐時間食先？如果咧係夜晚嚟嘅話咧，就2個鐘啫，要急少少就食得。但係如果晏晝嘅話咧，就12點至3點咧係可以食3個鐘。明查暗訪過。哇！原來你晏晝同夜晚食嘅嘢咧係一樣，即係佢哋供應嘅食品其實係一樣，咁所以就睇大家咩時段方便咯。咁我覺得喺健康嘅角度嚟講，你晏晝嚟好啲，係咪容易消化啲？係容易消化，冇咁易瞓，會瞓到覺。平時我哋食呢啲咧要逐樣嘢俾分噶嘛。而家我係問你，你對呢隻刺身船你覺得點樣？新鮮、鮮甜。好多樣魚咧都係甜嘅，即係食到甜味，食到鮮味。冇食到腥味，尤其是我個人嚟講，最喜歡咧係個帶子。帶子真係甜，同埋個三文魚都真係好肥美咯。係啊，好肥美嘅，唔錯。花田整個正嘢俾你先啦。哇！又有海膽，有吞拿魚咁樣。呢個我覺得好出位。下邊仲有個餅㗎。係呢個。我講下先。佢嚟嗰時個紫菜仲係脆嘅，我自己太多嘢講啫。唔係我哋太多嘢啊，本身。試一試先啦。冇腥味。我唔係好食海膽嘅，都覺得好 OK。如果大家嚟食都叫係必嗌。係啊，同埋個樣靚喎。食完刺身食咩先？食完呢個刺身之後就整隻，哇！半隻得啦。哦，原隻等你。半隻得啦，真係。裂開都好啲啊！哇，好大隻喎，成手咁大。手掌咁大隻。咁你俾半隻我啦。哇！呢個係波士頓嘅龍蝦嚟嘅。波士好似你叻啲喎。梗係啦，你睇下。可以起晒出嚟嘅。成條。一次起到咁多啫喎。你斯文啊嘛。點啲甜酸嗰啲。甜酸，試。都仲係爽嘅，同埋啲肉好實嘅，好實淨嘅。都幾鮮甜嘅。
尤其是肉嘅部分。我覺得點呢個甜酸汁係會令到佢個肉係容易食到佢嘅鮮甜。因為我以前咧去食嗰啲自助餐咧，佢靚嗰啲咧，其實有時都係為咗去食佢嘅龍蝦。可以任嗌龍蝦呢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好神奇啊！我覺得冇限制㗎。無限制任嗌咧，因為而家啲放題進化到一個地步係，我哋以前可能俾成以前貴1000蚊。嘢可能係要限你，譬如一計人頭啦，即係一人一件咁樣噶嘛。但係呢個唔係咯，好誇張，好誇張呢個。即係以前可能要成1000蚊或者600-700蚊或者700-800蚊一個，好似呢度咁樣晏晝300零蚊加一，或者夜晚400零蚊加一咧，咁就可以任嗌任食咯。我上次去酒店都做唔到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度個價錢，如果佢咁樣嘅食物選擇嘅話咧，係真係的確係幾抵嘅。嘅龍蝦有魚生，睇下食晒啦。我哋喺出邊攞咗啲吞拿魚，呢個係燒完之後再油漬。所謂油漬咧，即係喺豉油嗰度浸一浸佢，可能係10零20分鐘。呢個係搶手貨。呢個放題一開始咧，得翻幾片咁樣，嗰一撇黑色嘅咧，其實係醋嚟嘅。都幾開胃喎！呢個我覺得。幾好。試埋呢個翻嚟，哇！海膽軍艦，海膽軍艦，唔客氣啦。你就要咬我可以成隻食。今日食嘅海膽係令到我會繼續食咯。都幾新鮮。今日嘅海膽冇任何腥嘅味道。花田，請問呢個係咩魚咧？麥金雕，薄切麥金雕，我試下啲，試下先。好薄。好薄我哋咧，透光一樣。我以為佢做乜擺塊花瓣喺度咧？係咯，我哋反而花瓣係裝飾嘅啫喎，係真係有個花香。加咗啲花味落去咧，真係襯個魚喎。因為薄啊，所以咧塊唔夠。喂，但係佢魚嘅鮮味都幾濃。我呢個大家必然要試下。要 order 花田呢啲咁高級嘅嘢，等你嚟試下先。有埋匙羹嘅。哇！我未試過咁樣喎，放題唔係咯，好似過火嘅喎。過火啲喎咁樣。雖然係邀請你啫，唔使對你咁好。好有誠意嘅邀請喎，係啊呢個係。平時食慣 cheap，我覺得啲人加落嗰啲麵包餅乾食係有道理喎，夠唔夠啊？有咁多重手啲啦。就咁啦。我又要呢個係我自己嘅自製嘅，食晒啊！應該襯喎，我覺得幾又有好，芝士又有包。可以重手啲添。好啦，再攞一個，夠唔夠啊？再逼一個。哇！好重手啦，真係。哇！好重手啊，真係。我哋平時食自助餐都冇咁啦，係嘛？係咯。好誇張你個。係啊，係咪即刻掂晒？加咗麵包同芝士咧，個魚子醬仲好食啲啊！係啊，再魚子醬擺喺呢個煙三文魚上面。係啊，真係咁樣食最好食喎，我覺得。同埋個多士好脆，所以襯得起嗰個魚子醬。呢個咧就唔擺得耐嘅，我已經食咗2、3個啦。頭先唔係咁少㗎。係啊，我食咗2、3個，情不自禁。我好中意食呢個聖子。聖子嘅。唔客氣啦，咁我。又唔客氣啦，雖然已經係第4個。啊！係啊，咦，咁即係你覺得好食喎？係啊，我覺得好食啊。哇，好爽啊！掂唔掂啊OK 㗎，OK。有大排檔風味。大排檔風味啊嘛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再食佢呢個，食埋個蠔，睇下你中意食個蠔多啲定聖子多啲？咁我有偏心嘅應該。係咩？你偏心邊樣嘢啊？我本身係好中意食聖子嘅。哦，唔怪之我哋咁夾啦。我唔知道你中意食聖子度係會一次過食幾隻。唔係你唔知道我中意食聖子度，我係會背後。我覺得頭先仲喺度拍緊嘢嘅時候，原來已經冇幾隻。因為其實佢都新鮮嘅，我覺得，但係我覺得唔需要咁多孜然。咁我真係覺得呢個好食啲。你真心係覺得聖子好食啲。聖子好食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試食嘅就係避風塘炒蟹。真係㗎？係啦。嚇，估唔到喎！耶！耶！識食蟹嘅就知道其實係呢個位最好食啦。係啊，麻麻膠啊，嗰個位好食啊。多肉、厚肉，真係正喎。好似我咁係咪？係啊，你食完啦，我都未，哇！真係好脆喎。真係好脆喎。邊度咁嘅？我哋已經擺咗一陣㗎咯，已經。我唔使點剪㗎，佢已經幫我處理咗我嘅。有樣嘢想分享啊！好啊，頭先我影咗幅相，跟住然之後話俾阿車手朋友聽，我嚟呢度食，跟住佢哋嬲咗我，話我唔帶佢哋嚟。啊唔係人哋冇話可以帶朋友嚟，係啊，我哋都想帶。我都想帶嘅。我陣間 call 你哋嚟。咁我唯有一個人頂晒佢啦。都幾嘢味呢個 OK。
同埋我中意啲肉比較新鮮。呢個部分好食啲啊，食到多啲避風塘味。係喎，呢個真係避風塘啲。食個鋼嗰個位咧，覺得係食緊新鮮蟹肉。食緊新鮮蟹肉咯。花田跟住落嚟要試嘅就係泰式麻辣奶油蝦配鮑魚汁撈飯。鮑魚撈飯，真係鮑魚。我唔使同你分享，我都有一個。真係鮑魚嚟喎！真係鮑魚嚟㗎。我試一試佢先啦。試一試先啦，俾你睇下，哇！咦，嗰陣味咁似細個去酒樓嗰陣去飲嗰啲味嘅。哇！你去飲食過啲咁高級嘅嘢咩？原隻食，一啲都唔硬，個芡汁好似嗰啲酒樓風味喎，即係蠔皇炆鮑魚嗰啲咧。撈飯襯唔襯咧？佢本身個飯底其實都已經係煲嘅時候唔係白飯嚟嘅。係喎，本身有啲味嘅喎個飯。有菇嘅，有啲菇喺入邊嘅。有好香嘅冬菇香。冬菇味，可能用冬菇水煲喎，我覺得佢。係幾好食呢個，但係個汁就勁咗啲咯對我嚟。我反而覺得啱喎。係咪啊？我覺得佢個芡咁樣令到個成個飯咧，嗰種感覺好豐厚。我 OK。我呢個鮑魚做得唔差，但係我覺得個飯好食啲。係咩？你反而係仲中意食個飯多啲。蝦啦，你食埋個蝦先啱嘛，掛住食飯。泰式奶油蝦。要點啊？剪啊！哇，個汁好點樣食啊？要首先我想試一試個汁，辣啊！呢個係我舐咗一啖汁咋。俾佢辣親啊嘛。啊唔係咁樣，我 OK 嘅。咦？個蝦肉望落去好新鮮。我嗰個開咗嘅。佢開咗啲嘅啦。嗱，我就已經剝咗嚿肉出嚟啦，點一點個奶油汁，再食。本身個蝦咧，同之前食刺身嗰啲蝦唔同。你本身個蝦個味道唔多喎，所以佢整一個重味嘅泰式奶油汁咧，就真係幫到手啊！即係你冇理由揾啲好香鮮味嘅蝦去做呢一個餸噶嘛。咁但係呢一個蝦嘅肉咧好爽實淨，好實淨呢個。個蝦頭都幾好食，好襯，唔錯好襯嗰個。你以為食咗咁多嘢之後，我哋羊架、乳鴿、鵝肝啊，我有用手喎。睇下我筷子叻過你幾多？好脆口。個鵝肝個味幾香，直頭食到鵝油味。我覺得兩樣嘢分開都好好食，就唔太需要擺埋一齊咯。對我哋講，我諗佢係覺得個鵝肝咧太過豐厚啊個味，所以揾個多啲好濃郁啊！嗰個鵝肝味，再加埋佢仲有啲醬喺上面。齋食鵝肝，唔係，好味。上面有啲脆嘅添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再試埋個乳鴿先。個乳鴿擺耐咗啊，因為太多嘢食啦頭先。咁我即刻食佢。即刻食。俾翻啲面佢。嚟嘅時候熱辣辣㗎。係咯，我搞到佢凍咗。搞到佢凍。唔係喎，但係個味道都好濃。個味道好夠，黐到淮鹽嘅地方直頭係出色，因為我好中意食淮鹽。係好襯嘅乳鴿同淮鹽，唔可以犯我哋犯嘅錯。嚟到要即刻食，好入味呢個。而家出邊食一隻乳鴿都要成60幾70蚊嘅最少都茶記。我覺得呢個乳鴿好似一般酒樓啊嗰種差唔多嗰種水平。跟住食埋羊架先。哇！一人一條喎。一人一條仲有剩啊！你要唔要呢個芥辣啊？耶！唔騷喎，唔騷。呢個黑燒嗰啲做得好好喎，好香喎呢個，一啲都冇韌啊！呢個好食喎呢個。呢個都好食。都要嗌喎，我覺得呢個。不過呢個都係嚟到熱辣辣食就會好食啲。試下呢個北海道嘅白肉粟米。白肉粟啊！其實我好中意食粟米嘅。好香喎，好甜呢個喎。直頭個甜味係濃啊！同埋咧，佢燒過咧，喺一段距離已經係聞到個香味。其實燒粟米就係將個粟米 intensify 佢陣味咯。我覺得好甜喎，白肉粟米原來係咁。我覺得佢係 mix 咗一陣鮮果咁樣。好特別啊！呢特別呢個。哇！花田而家呢個時候去到幾多點啊？而家7點幾咯。7點至9點呢一場咧就好熱鬧啦。好熱，差唔多成個場滿晒。今日係閒日嚟嘅。咁我哋不如講下嗰個價錢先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喺度研究咧咩時段嚟咧係最抵。呢度嘅放題咧，晏晝同埋夜晚食嘅嘢咧係一樣嘅。咁啊，花田你介紹翻我哋嘅攻略。午市咧，其實係食3個鐘頭嘅。
咁如果你平日當然係星期一至五就平少少啦。咁星期六日咧，雖然嗰個開放嘅時段係12點到5點半，但係都係食3個鐘。係啦，咁就要貴10蚊嘅。10蚊嘅啫。同埋有一樣嘢要注意，雖然話晏晝嚟食啦係3個鐘頭啦，但係平日晏晝嚟，如果你要食3個鐘嘅話咧，就一定要12點嚟。啊，係啊。係啊係啊。因為食唔足3個鐘。係啊。咁嘅事咯。頭先我哋問咗啊，你2點嚟都係食到3點嘅啫。咁所以咧，第一樣大家要決定嘅咧，就決定究竟係食3個鐘定係2個鐘。2個鐘，2個鐘咧就要晚市嚟啦。咁晚市咧其實雖然佢好似有好多個時段分啦，但係其實咧差唔多價錢嘅啫，都唔過30蚊嘅 difference。係啊。除非你自選時段啦，咁啊唔同。但係晚市就係食2個鐘頭嘅。呢一度咧個價錢其實你大致上係覺得係400蚊左右咯。係啦，加埋一都仲係400幾蚊。係啦，加埋一就一定過400蚊。咁但係最貴其實都係428加1咁樣嘅啫。係。真係講真個價錢，晏晝嚟同埋夜晚嚟咧，我哋覺得係分別不大嘅。但係時間就睇下就自己咯。你想慢慢坐啊，定係快食歸本嗰種？係啦，衝鋒陷陣式咁樣。咁喺食物方面，你覺得點咧，花蓮？首先就係頭先我嚟咧，就好明顯係一個好強勁嘅氣勢咯，好有排場。即係台面，即係最有氣勢嘅時候擺出嚟嗰啲嘢食咧，基本上都係我哋食咗高啲質素㗎啦。係啦，佢最好食嘅嘢，因為佢哋推介俾你㗎嘛，佢哋邀請你嚟食嗰啲嘢。係啦，佢哋知道乜嘢好先至推俾你。係啦，所以睇呢段片嘅觀眾咧，就知道應該嗌乜嘢。攻略係乜嘢？係個攻略。你覺得呢度最有驚喜或者最好食嘅係乜嘢？首先驚喜咧就係冇諗過嗰個其貌不揚嘅白玉粟米係咁好食嘅，係鮮甜到唔識形容。大家可能覺得唔值錢啊咁樣，咁但係橫掂呢度都係任叫任食，咁大家可以 order 嚟試下。我覺得其實最好食咧係波士頓龍蝦。係啊，我覺得嚟放題可以任叫波士頓龍蝦咧，佢令到酒店好難做啊。其實佢而家呢個價錢放題咧，有刺身啦、魚子醬啦、龍蝦啦、好多中菜啦、好多唔同嘅壽司啦、無限量嘅甜品啦、飲品啦。其實呢一樣嘢都已經令到酒店好難做。係啊，有一樣嘢咧想向大家推介嘅，就係其實佢個中菜部咧係好出色。即係當然我哋講嘢，可能有時有啲小食啊嗰啲係凍咗啊。但係其實嗰啲嘢熱辣辣咧係真係好食㗎咯。係啊，即係個乳鴿啊、羊架、雞啊、蒸魚啊。係啊。我覺得有一個特別要講嘅就係嗰個避風塘炒蟹。我覺得係蒸聖子嘅。我覺得呢度係食日本嘢㗎嘛，但係我唔預期嗰啲中菜熟食係咁好食喎。係啊，所以如果大家俾400零蚊嚟食刺身、龍蝦、炒蟹、蒸海鮮、泰國蝦咁樣，其實都可以好飽下。未計嗰啲刺身都歸本啊！真係。仲要有一啲係佢哋特色嘢咯，鮑魚汁撈飯啊，又真係有個鮑魚就鮑魚汁撈飯。係啊，即係嗰啲係你唔係度度有啊嘛，即係佢嘅特色嘢食都係好食。係啊係啊。同埋我都欣賞頭先阿波士講嗰個泰式嘅奶油蝦咧，係出奇地好食。亞洲同埋中菜部咧，我覺得幾出色。係啊，同埋幾有新意㗎。反而係嗰啲壽司嗰啲咧，係你中意食嘅就可以嗌嚟填飽。小朋友中意食壽司咧，咁你嗌嗰啲咪冇乜問題咯。但係如果你嘅戰略啦食唔同食貴嘢啊，要歸本啊，咁可能你未必會揀咁多壽司。咁同埋我覺得個魚子醬咧要多士。有個多士喺度。係啦，冇錯。有塊即係脆啲嘅麵包。咁你趁個魚子醬咧，就即係相得益彰。甜品方面咧，我覺得嗰個 Nutella dispenser 咧係幾有特別嘅。同埋佢特登用嗰部機咧係warm 住個 Nutella，等佢唔好硬咗啊！頭先食個 Nutella 嗰個榛子嘅味道真係好出。如果大家係一個 Nutella 控嘅話咧，就係咁狂撳嗰啱嘢咧。其實咧，我喺度研究咧咩場合會嚟呢度食嘢咧，就係我覺得慶祝生日係一個好嘅慶祝地方，因為呢度坐得幾舒服。或者係又係一大家人食飯，大家中意食呢樣嗰樣咁樣。同埋同朋友聚會咯，車手呵。係啊，下次咯，有機會嘅，唔好咁嬲咗嘅。嬲咗嘅。呢一度嘅好處就係，就算中意食中菜嘅屋企人咧，都會覺得啲嘢係幾抵食嘅。可能我帶我媽媽嚟。
佢唔食壽司嘅，但係我相信佢嚟呢度咧都會覺得會有其他熟食係啦，同埋歸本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再一次多謝咧大喜屋咧，今次咧邀請我哋嚟呢度咧，介紹佢哋呢度店嘅放題咧有幾多嘢食嘅。先離身一下先。咁因為今次我哋係受邀嚟拍攝啦，咁所以我哋都相信咧，佢哋會將佢哋最好嘅嘢食咧，呈現喺我哋嘅鏡頭前面。我而家食嘅嘢咧，質素都係好高啦，都係好新鮮。係啦，而我哋嗰個食評今集咧，雖然係邀請啦，但係我哋都係誠實嘅。作風嘅，當然佢將最好嘅一面呈現俾我哋啦，即係攞最好嘅嘢俾我哋啦。咁如果觀眾嚟到食咧，發覺好似唔係咁樣喎，同我喺鏡頭前面睇到嘅唔同喎，咁大家可以咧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又會反映下俾佢哋餐廳聽。咁因為大家都明白啦，呢一樣嘢一定係會存在噶嘛，係咪？呢一度可以選擇嘅食物量其實唔係好多㗎，即係可能係一張宣傳單張咧已經講晒。其實呢一版已經講晒佢有啲咩食。但係佢每一樣食物，尤其是我哋擺咗上台喺畫面上面呈現嗰啲咧，個質素都係高嘅。係啦，出邊嘅自助區仲有好多冷盤啊、小食咁。呢度嘅蟹子同埋三文魚子都係好受歡迎，可以加喺自己嘅沙律啊、刺身啊、壽司度，熱食一樣有。我個人呢就覺得個雞呢整得唔錯啦。呢度嘅飲品呢選擇非常之多，我哋啊試咗珍珠奶茶啦，同埋港式奶茶。除咗雪櫃入邊嘅樽裝同罐裝飲品之外，亦都有豆漿啊、唔同嘅酒類，例如紅酒啊、日本酒俾大家選擇嘅。我就試咗呢一隻熱清酒啦。天氣凍咗，飲杯熱清酒都幾舒服嘅。而呢度亦都特別有呢個自配花茶區，可以揀自己中意嘅茶葉啊、唔同嘅配料，咁就可以自製自己中意茶嘅味道啦。除咗雪糕，甜品咧都有好多選擇，我就攞咗幾款咧同朱古力有關嘅甜品，質素唔錯噶。好啦，咁今日咧真係飲飽食醉啊，好滿足下嘅都。其實我一嚟到見到成台亦都係嘢嗰下，我睇到都覺得好滿足㗎，講真。希望多啲呢啲邀請啦。其他嘅食肆見到都好想邀請我哋拍攝咧，記得聯絡我哋啊。係啊，睇下花田你講得好唔好啦。喺度再一次多謝大喜屋嘅邀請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店呢度咧試下佢哋嘅放題嘅。希望大家喜歡呢一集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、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呢個 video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